就係我要攞佢出去交收，就咁攞住咧，我覺得有啲污糟又容易揩花佢，就諗住攞膠袋，但我又其實唔係好中意膠袋，所以就諗住車個索繩袋啦。一層咧又太薄，所以整咗做兩層。本身係好快可以車完嘅，咁好明顯就係有意外啦。剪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發現咗噶啦，佢有好多嗰啲毛碎啊，會搞到真係都係。咁我咪用鎖邊機咯。咁其實鎖邊機你一下兩下已經完咗啦，然後你就會發現其實我已經車漏咗一層啦，然後右上嗰條線已經斷咗啦，係啦，咁就斷咗咯，咁咪重新穿線咯。咁平時穿一條線，呢度咪穿四條線咯。跟住就試咯，邊條線穿咗，邊條線未穿，邊條斷咗，原來仲有另一條都斷埋啊！咁重新穿過咯。咁啊，開開閂閂，開開閂閂，開開閂閂，嗰度搞咗9個字。但係本質上咧，其實索繩袋真係好容易整啊，所以基本就係試一試，OK 喎，仲塞得落喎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嗱嗱聲車翻幾條線上去。唔知點解要抽完絲帶之後先至開剪口啦？開剪口呢樣嘢就係因為我又整錯嘢啦。其實都唔係，其實我真係唔想整，所以就是但整個剪口啦。得